嗱，上次咧嚟過老武漢，今次咧我哋試下阮小二啦。嗱，呢一間阮小二咧就喺上次老武漢隔離，都係標榜住咧傳統嘅武漢菜。入到嚟坐咧，地方咧就比上次感覺大少少，寬敞啲。嗱，而且佢哋係有樓上雅座嘅。嗱，因為上次我哋喺老武漢就試咗武昌魚，今次咧就唔試啦。我哋試下上次仲未試嘅牛三鮮，同埋咧佢哋嘅黑鴨，即係紅胡麻鴨。菜都仲未上咧，佢就先俾咗3個爐我。嗱，除咗佢哋嘅武昌魚啦、牛湯啦、黑鴨啦呢幾個咧大嘅菜之外咧，其餘嗰啲小菜就似粵菜，又有少少咧似川菜。當地自己咧就似乎冇咁多選擇。嗱，呢度就擺咗個盤，我懷疑係俾我哋真係我哋咁樣洗嘅啫。嗱，第一個黑鴨上咗嚟啦。你可以繼續，謝謝。哇！呢個牛湯就大得驚人，可能真係要打包。旁邊就係呢個黑鴨啦。而家呢一個咧，公安牛三鮮。係啦，就係公安。好勁！不好意思。而家呢個就係公安牛三鮮啦。需要。哇！唔怪得剛才我一落單，個小姐問我，佢話轉頭咧都可以俾個外賣盒你，睇怕真係要帶到咁嘅位。嗱，今次呢個牛湯都係冇失望嘅，個牛咧都係上次嗰種質地好粉啦。但係今次咧，佢哋都煲個湯底就骨比較多啲。上次嗰個咧係有排骨嘅，今次呢個咧就真係一大嚿骨我嚟煲，冇咩肉食啦。個湯咧都係好清甜嘅，但係就冇上次喺老武漢咧個質地係咁厚身。上次飲落去直頭似忌廉湯，更加濃郁一啲，但係味道咧都係相當好嘅。然後以呢一個咧係公安牛三鮮。聽佢哋講咧，公安咧應該係一個城市嚟㗎。呢一個牛肚咧，食落去咧，比我哋喺香港食嗰啲牛雜咧更加爽身。我嚼咗都有可能10幾20秒咧，先嚼得開。但係我都幾中意呢種質地嘅，餸飯咧都一流。而另外一個咧，佢哋嘅牛蹄筋咧，反而係調翻轉喎。我以為咧佢會好煙韌，但係咧呢個一咬落去咧，入口即溶，好軟糯嘅喎。而最後咧呢一個望落似牛肉片咧，就係牛脷脊嚟嘅。食落嘅感覺咧，令我有少少想起香港嘅沙爹牛。唔知係咪我掛住香港咧？嗱，呢一個紅胡鴨煲咧，望落去就唔係黑色嘅，但係店員話佢就係傳説中嘅黑鴨，咁啊信佢哋啦。食嘅時候我點咗小辣。嗰種感覺咧，其實有少少似咧，我哋買包裝嗰種零食咧，食落去咧軟身嘅，唔算非常之彈牙，但係我覺得佢個汁微辣咧調得幾好嘅。另外咧，你會食到中間咧先至食到辣椒嘅味道，初頭嘅感覺咧有啲胡椒味多啲。反而唯一想炸下型嘅咧，係佢哋杯茶，淨係得顏色嘅啫，味都冇嘅。嗱，埋單嘅時候可能仲會有啲優惠嘅，但係單價咧佢哋每一樣都係58同58，百零蚊有呢個份量咧，我覺得3、4個人可能都夠。睇怕今次都係要打包啦。呢個嘅牛三鮮咧，食到中間咧，我見到呢啲，我仲問下小姐呢啲係咩麵？佢話佢唔係麵嚟嘅，係用黃豆做嘅豆皮嚟嘅。唔怪得一食入口咧係冇彈牙嘅感覺，入口即溶嘅，但係味道相當好。嗱，我食到中間先發覺自己真係天真嬌嚟嘅。我以為呢一餐終於可以冇碳水啦，但係咧原來佢哋個微辣咧已經係我哋廣東人嘅極限啦。咁但係我又唔想揀唔辣嘅，因為咧呢個菜本身設定就係辣嘅，終於都係要叫翻咧2碗白飯先得。嗱，喺呢間阮小二嘅門口掛住啲臘肉同埋魚乾，話俾你聽佢哋有幾咁真材實料嘅。趁食到中間咧，
同你哋睇下樓上雅座啦，不如。嗱，2樓就係呢個咁嘅樣嘅，樓上咧應該仲有3樓添。嗱，3樓嗰啲咧應該係包廂嚟㗎啦，有洗手間啦、廚房啦。嗱，應該就係呢啲包廂啦，好靚嘅。咁我哋落翻去就唔好阻人做嘢啦。嗱，去到中間咧，靚女幫我換咗個新嘅火，煮住個鴨。咁我順便問埋佢點解人哋啲鴨咧就純黑色，佢哋呢個嘅紅胡麻鴨咧就唔係。咁佢就話咧，其實都係同類嚟嘅，不過咧有啲地方咧材料可能唔一樣，顏色就會黑啲。呢一個咧就已經係啦，咁咪信佢啦。原來呢個紅胡麻鴨去到最尾咧，都係有蓮藕墊底啊，仲入味啲，呢個更正。正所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食量大咧都係一種天賦嚟嘅。全部食晒之外，但係個湯咧真係要打包，個湯啊真係飲唔晒嘅。哇！睇嚟佢哋係真係預咗你打爆，佢哋連個盒都大過人。嗱，最後全張單咧180蚊，但係減啲優惠23蚊咧157，依然係抵到爛嘅。最後咧，同大家睇下呢一間餐廳嘅裝修，唔算好高級，但係都算乾淨企理㗎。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，我係 Eddie，喜歡嘅朋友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